OK 嗱，而家咧我哋會係收晒所有 game 啦。嗱，7個 round 咧我哋叫完成咗㗎啦。咁樣，而家咧我想你數一數你手上面有幾多錢。OK， 將個實數寫喺你個名隔離，此其一。第二，我想你望一望你嘅目標達成。如果你達到嗰個條件嘅話咧，你喺上面俾兩個 tick 佢，俾兩個 tick 佢。得咧。唔得嘅你就踩咗佢啦，打個大交叉落去啦。係啦，得嘅你俾兩個 tick 佢，唔得嘅你俾個大交叉佢。我想你計一計翻咧，你最後尾你達成咗幾多夢想？最後尾我想睇下你呢個職業你係咪做得到？做到得嘅話咧，你就將你最後尾個職業咧就 tick 落去。咁呢個點啊？呢個咩㗎？睇下先。嗱，呢個遊戲結束嘅時候咧，你必須送一啲錢或者物質俾佢。你可以送你手上嘅錢，你俾1蚊又俾。物質係咩？物質就係副卡。嚇送咩俾佢？要送你曬俾係做咗靜修心靈啦？我做咗。好似唔係喎，天倫之樂。我仲要呢個。加國慶典。同埋好似。境外大晒，仲有一個2嘅。我都有我義務工作。咁點啊？呢個咧？呢一個嗱，呢個好簡單嘅啫，咁就。新伴侶點會有生兒育女？你可以養，你可以係。係啊，可以㗎。好複雜呢個問題，你可以收養㗎嘛。但係要生喎。咩啊？你生咗同佢。哦，咁生呢樣嘢咧，呢個步驟就可以人哋生你肉㗎嘛。咩啊？好難答呢個問題。但係咧，我要俾錢。點計錢？係，你要俾錢㗎，你俾錢我嘅嗰個係。咁我而家俾定。係，而家你要俾得㗎啦，要30蚊啊，俾得我。咁我呢度咪要扣錢30蚊你俾咗我，圈得嗰樣嘢㗎啦。係父母嘅，係好。咁咪要俾錢你？係啊，你要俾錢我㗎，冇錯。你自己搞啦，嗰啲咩生兒育女，生一個加幾多減幾多，你計完條數俾翻你個成額我得㗎啦，30蚊54，咁啊就1蚊俾你。我送1蚊俾人。送1蚊俾人，咁呢1蚊你送俾人啦。咁有冇人要1蚊？我要啊！睇下你乜都得。耶！我乜都唔得喎。幾 mean 啊！送錢咪送1蚊俾你，好 mean 啊！嗱，好簡單啫，你有幾多本書啊？啱啱笑有6本書，每六本書咧就要支付8蚊嘛，86就48，咁你要俾48蚊我嘅，但係就有減免嘅，減免你係7個收啊嘛，7 48即係48減28咯，即係20蚊咯。你俾20蚊我哋就得。我咪唔夠俾4。哦，我想咪俾錢你啦。你有幾本書啊？你揾人導呢啲。 6本。如果我同你一樣咧？跟住咧，咁咪算唔算？咁咪算唔算輸？其中一項人數我最多我哋全場幾多啫？最多係6，利益係歸於你哋嘅，兩個都係6，就兩個都係你哋。耶！我送俾你啊！佢為個剔咋，你望真啲。送1蚊俾你都係為咗剔啫。冇人要1蚊啊！俾我。好鬼搞笑！你俾1蚊人，你又收翻人1蚊。你送俾我啦！你送俾我。送俾你啊！送俾我啊！你一人送1蚊俾我啊！送俾我，我要生兒育女啊！你個終身伴侶咧？我有啊。如果20蚊收就唔夠啦。分租俾1蚊我，分租。即係唔生啦係嘛？解決咗個問題俾1蚊我，俾1蚊我。俾你啊！俾10蚊你一人。我有個答案好好可以答你10蚊嘅。我。生兒育女呢樣嘢咧，瑪利亞係冇結婚嘅時候係可以生嘅。都唔係真嘅。 10蚊你又唔係真，你對住鏡頭講一次。你講咩？講咩？唔係啊，等一等。俾多2蚊我。知個手震一震你都唔係真嘅。所以你俾2蚊我。俾你啦。好俾1蚊。俾多1分鐘你做，因為我要接受啦嚇，係咪？擁有係啊！我24啊，我爭1蚊啊。可以㗎。我知啊，但我都係爭1蚊。你俾1蚊我啊！你㗎。4蚊。你俾1蚊我啊！你俾1蚊我啊！你俾1蚊我啊！好啦，俾多次啊32 48減32，即係12蚊咯。你幫我計啊！你幫我計啊！係咪24啊？呃我啊睇下你數口真係正唔正咋？佢話係啊係啊，我覺得我唔識啊呢啲嘢。真係抵啊！佢16蚊就可以做到。呢個咧？我散仔。呢個咧？係點啊？俾2蚊你啊！
但係生仔你之後就冇咗呢個。你冇30蚊就冇幸福家庭。俾咗啦。幸福家庭。多謝。哇！你真係好朋友。你為咗生仔冇需要錢啊！你要環遊世界，喂，有人可以環遊世界添啦我死啦！我已經環遊咗世界啦。唔緊要啦，你都死。最後30秒，30秒之後就同你結束啦。我要父母安享晚年。唉，最後咩揀父母安享晚年？好。嚇？有父母安晚。你忘記咗呢樣嘢。OK，good， 唔緊要，都係老人院啫。父母救命！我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分鐘我俾你。最後10秒，請你用埋呢10秒鐘嘅時間去計數啦。然之後你將你最後尾嘅數咧就加翻落嚟啦。咩嚟㗎？ 8蚊。咩嚟㗎？做咗12蚊喎。呢個唔夠啊？啊唔係我啦你喺天國你都有人燒錢俾你啫。喂，我哋一齊買物質生活啊！俾2蚊俾我佢冇啊，個問題係。唔使話啦。你意思係佢幫你買啊？啊！可以買啊而家。你咪俾錢佢，佢可以買咪買咯。啊可以啊。但係買。係咯，俾我啦。可以買呢個。而家可以買嘅咩？買咩啊？ 5、你仲唔快啲？冇得買啊！有啊，佢未數，跟住你買晒佢先。買晒佢。買咩？你做咗啦。呢啲咧唔可以買。你送晒俾我買，等我幫你買。你送俾我，我俾我買。啊！送俾你啦。我買晒佢。買咩啊？我買晒物質生活。哇！呀唔得啊！我有6個物質生活。 6個人啦，12好似蚊啦。 2蚊一個買。一個啊嘛。你之前都冇㗎。1，好。之前都冇有得啊。啦